我哋而家咧就啱啱 security check 完啦，咁而家就喺機場度可能食啲嘢啊，咁緊唔緊張？緊張。好啊。因為又冇嘢喺度啊。好，咁我哋揸緊件啦。好。我啱啱入咗 LEGO 店啦，然後就買咗呢3嚿嘢啦。呢個就係你扮咗個聲，你扮佢嘅聲。我唔知 Daisy 咩聲。高音啲。同埋買咗熱狗啦，好得意啊，超平㗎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嚟到。上機啦！Lion Air， 我要分開坐3分鐘。我想諗我哋幾名上啊？你幾名啊嘛？我哋幾？我哋下一秒就會到呢個嘅 Lisbon。拜拜。睇下機場有冇飛機嘅？好多呢條有啊，做咩翻嚟啊？拜拜。我哋而家到咗呢個 Lisbon 嘅機場。咁咧，我哋跑咗幾耐啊？而家幾點？半個鐘啊！咁而家就都多人嘅，佢上咗鏡添。咁啊，咁啊就係見啦。佢有拍金信啊，馬到位。拜拜。終於起身啦！而家我哋就行緊去餐廳食飯啦，跟住就話：哎呀，唔好影相住啦，先影啦！我好肚餓啦，但係其實自己係瞓覺咯，係咪？我喺前面。我呢個靚啊！你喺前面幾？我冇打遮啊！真係冇，我停咗，咪停咗啦。而家就 random 咁入咗一間雪糕店、朱古力店，然後嗌咗杯朱古力嘅 gelato， 同埋嗌咗一個 passion fruit 同埋一個 pistachio 嘅 macaron， 跟住條友咧仲不斷喺度打思噎啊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叫咩？我唔知叫咩，咩 Bika 唔知咩小黃車按內係啦，小黃車啦，係啊，就係呢個。咁啊，今日有海啦，係啦，咁好多人影緊相啦。哇！屌！咁所以就我哋大家都要影啦，喺呢度。點啊？你帶啊！你扮讀個手叫啊！啱啱影咗幾個，好得意，係，啱啱就喺後邊，佢哋幫我影啦。好得意啊！我哋要3張，我哋有5磅，得5磅。唔好。而家咧就嚟到呢個唔知咩廣場啦。咁啊有條友喺度沖緊涼，我唔知咧佢要喺度沖涼啦，但係係啦。That's what he doing？ 哦，我都覺啊。佢沖完涼未啊？哇！你唔好跌落去啊！
傻仔啊！幫影相影到跪喺度。而家咧就今日行好多路啊。13,000應該就係你翻到去應該12000或者15000。係啊。啲路又係啊。Let's go。Let's go。好啦，拜拜。拜。條友本身停架打 C1嘅，點知而家又打啦，跟住佢就廢氣，廢氣諗住停打 C1，但係其實佢都不咩啊？停咗咪？我等15秒。冇打。起身啦，豬豬！因為已經10分鐘啦。起身啦，豬豬！起身！已經瞓咗10分鐘啦。起身啦，豬豬！你係咪起身？你係咪豬豬？你有諗嘢？叻仔，叻豬。Hello，嚟到第2日啦。今日係落雨啦，咁好可惜我哋想去嗰個，即係唔係好開心啊嘛，即係開始出師不利，想去有個叫做唔知咩皇宮，所以唔知咩皇宮啦，跟住就去唔到啦，因為落雨。咁啊，所以唯有就交行下咯，係咪？咁樣呢個光就靚啲。係啦，唔係你咩光都靚嘅。咁啊，係咯，咁睇下今日。陣間再睇啦。拜拜。Hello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喺邊啊？食飽。係咪食飽定有糖？唔知有咩？但係其實嗰度睇㗎。咁我哋而家就去緊有個城堡啦，咁啊佢買咗件 C 朗嘅衫啊。set 咁樣 show 俾喺後邊。係啦 ，Ronaldo。咁我自己人手最，我而家就我其實唔係特別中意 Ronaldo，不過算啦。好啦。摸魚嗰件係啲我都覺嘅呢個。好，拜拜。拜。食勁大嘅免咗真係。睇嚟其實唔係我哋開翻啦，因為佢見到冇魚人就嚟咗啦。其實做緊啲咩？冇人請你重複翻你啱啱嘅言論。哦，睇你餐食咁貴啦，係咪好貴？100幾歐啊，即係可能100磅咁咯，大概。所以我一定要揾大錢。跟住咧？咁麻雀唔理你啦。你揾錢嘅目的係咩啊？養林醫生啊。耶！點啊？超級大傻仔！聽日幾多號？好開心。屌你！好煩啊你！想點啊你大褲佬？今日後嚟最後一日啦，我哋而家就係食嘢咁，睇到幾靚啊！我就唔靚啦。好靚㗎！咁我而家又搭的士，我係的士客，而家去食嘢。食飽。
啲人話呢個係最好食嘅。seafood rice。Yes， 咁我哋而家就試下係咪真係最好食啊！喺我哋今個 trip， 其實我哋今個 trip 都係食到一個嘅屌，呢個就係第二個。我哋等咗半個鐘。咁睇嗰啲料啊，呢個料係多少少嘅，即係佢會多啲蝦，同埋呢個有蟹條，聞落去都好香啊！但嗰個就唔會。OK， 我唔同你講，我要食嘢啦，拜拜。喺度。仲有啲乜嘢？係咩條？跟住爆到成地佢。佢整下嘢。食啦。我驚㗎。後邊嗰個男人笑緊你，你唔好望啦，好搞笑。咁好食，藍藍面，都幾難嘅。我係成兜清晒 crazy。今天第一個好啦，咁我哋咧今日咧就去到呢個叫做唔知叫咩咁啊。係啦，咁我解釋下啦。就本身呢度咧，其實就我哋就對嗰啲咩修隊冇乜太大興趣啦，所以我就唔打算入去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咧，如果真係要入去咧，要係由行到去唔知邊度嘅，所以我覺得就屌，咪係咯。咁呢個天氣真係唔錯嘅，其實即係雖然之後仲有啲落雨啦。咁但係而家呢度嘅天氣真係唔錯，即係咁佢就唔知間人咁但係咧就我件衫少啲抄喎，操你媽！操你媽逼！相啊，而家影啊，係知道。拜拜。拜拜，我靚。啊！好，拜拜。而家就繼續有得坐低啦，就睇住啲人排隊啦。我哋後邊個修道院就係好耐歷史嘅，係嗰時希特拉佢哋布達嘅時候咧，咁跟住佢就叫埋太平天國嗰個袁世凱一齊攻打呢度咯。因為佢想叫入邊嗰啲修女幫佢一齊砌筆數啊。砌筆數？係啊，呢個就係個歷史咯。呢個真㗎？真㗎，冇問題啊！砌筆數？佢就係希特拉嗰時嚟到布達之後咧，就叫佢嗰啲太平天國，你知唔知袁世凱啊？知啊，咁中國人嚟㗎。就佢哋就喺呢度啦，就一齊起義。因為嗰時佢反嗰啲八國聯軍嘅時候，全部嘢砌埋一條。有啊，有啊！或者中至西史嗰啲唔同年代，黐線啊！砌埋一齊。落緊雨係咩事啊？嘥啲電啊！拜拜。fuck you！ Hello，我哋而家食今日嘅第二個。係今日第二個。佢話咩？全炸咗佢。Lisbon 就 Lisbon 咗，你食第一啖。我點咯？好似蛋多啲咯，但係就好嘅。啊！你啱啱搞勁耐。哇！你冇衝出馬路啊，bro！咁快嘅？
我哋唔好再講咁長啦。啊！呢兩個大媽，見到？一個着粉紅色衫，一個着一個咧就係啡啡地色衫。就睇呢兩個係粉紅色，即加啡色啦，即都係嗰個好桃紅色啊，再加啡色啊，呢兩個見到？呢兩個都係桃紅色加啡色。呢兩個都係啊，係。牛逼啊！我操，家人們，操！傻逼！我覺得你口水啦，仆街！好備胎。冇車啦！我靠！他媽的！叫雞啊！佢酒店叫雞咁勁啊！俾咗幾錢啊？4磅9歐。咁樣啦。啦冇。拜拜。我哋走啦！走啦，上機啦，拜拜。